大家都睇到啊，呢一份咧就係我早餐，有炒麵啦，少量咁啊。如果好食係可以再去攞嘅，同埋仲有一個呢個係淮山啦，夠粗嘅，要咗記係啦。咁啲字都係睇得到嘅，但係咧睇到嘉慶年間流落到依家，上邊寫嘅咧係嘅錢咧嘅銀碼咧係80蚊，細張呢啲係嗰啲係45。我依啲好啲。呢啲好，梗係好啊！呢啲好舒服。係啊。喺就算喺江高鎮都見唔到嘅。我諗佢應該係大隻嗰啲雞。大隻嘅半隻雞項。等先，浸下先。哇！啲油脂出晒嚟啦，已經。未熟嘅。未熟。即係你要反啊佢。處理雞咧，我哋廣州人都有啲心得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咁啊，又嚟到我哋喺英德嘅第2日啦。咁啊，我哋今日咧就打算食酒店嘅自助早餐。點解咁做咧？因為華住會喺呢度啊。佢哋旗下嗰啲酒店咧，我哋試過2間嘅自助早餐都係唔錯嘅。第一個就係深圳福田嗰間啦，個女食得好滿意，咁我都係幾開心啊，食過幾次嘅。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吉子水晶酒店，都係算佢哋比較中高端吧，應該都係唔錯，喺潮州嗰一次。咁又係同華住會旗下嘅漢庭酒店咧就冇自助早餐嘅，咁但係當然啦，嗰度價格平啲嚇。如果翻到嚟英德呢度咧，係可能啱3位數嘅啫。咁啊，而家我哋200幾蚊，咁啊有早餐食。但係有個小問題，不得不同大家講嘅咧，就係佢哋呢度係咁嘅。佢哋咧一間房無論幾多人咧，都係得1張餐券。我老婆係一個唔中意食早餐嘅人嚟嘅。然之後我就同佢講：喂，得1張餐券，咁但係咧又可以用積分換喎。佢話：如果要用積分換，就不如不食啦，就我自己食就算啦。最初我哋嘅計劃係咁嘅，咁但係咧我啱先問過嗰個姐姐，嗰個姐姐咧就話：因為咧酒店新開張優惠，所以咧基本上就唔驗券嘅。咁即使係我都好咧，如果我淨係食一份咧，即係佢簡單核查過我係酒店住客就算啦。因為好老實講啊，始終都係自助早餐，只要唔好話隨便俾其他唔相關嘅人入嚟食咗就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啲咧我啱打電話叫老婆過嚟食，埋佢先至決定食乜嘢啦。同大家講下呢個酒店，咁有得喺當地俾200幾蚊1晚嘅酒店，仲貴過4星級咧。你話好差，一定就唔係㗎啦，真係唔錯。我先講咗有咩好先啦。首先咧，佢哋呢度同埋全季嘅馬桶咧都係全自動嘅，坐落去仲會發熱，即係只不過而家天氣太熱就作用不大嘅啫，係真係好好嘅。咁啊，第二，即使唔係啱裝修好咧，佢哋啲設施都唔會話好差，唔會話嗰啲玻璃起包漿啊，冇嘅，從來都唔會有嘅。然之後同埋仲有一件事情係咁嘅，嗰個冷氣係好凍，即使我開到27度都好啦，哇，都夠晒凍啦。再嚟，仲有一樣都幾緊要嘅就係而家咧已經係8點40分啦，我8點鐘先起身，我好耐都未試過可以瞓到咁晏。咁中途當然都簡單醒過下咁啊，洗手間啊，真係唔錯，值得係可以一試再試。所以點解我又再嚟 book 就咁解嘅啦。而且佢哋自助早餐咧，亦都係一個賣點。咁如果你係都話有啲咩要彈，我揾到2個小點嚇。因為佢哋啲設計真係太新啦，個空間利用咧唔係太好嘅。喺沖涼刷牙嗰度咧，咁因為我係會早過老婆起身嘅，通常因為佢好難瞓嘅。咁咧，因為刷牙嗰度咧係要一着燈，咁佢就醒咗㗎啦，就會搞到佢醒咗。呢樣係有少少問題。咁但係新派嘅酒店都係咁嘅。第二個少少嘅問題咧，就係又係刷牙嗰度咧，因為我要掛毛巾，我咪自己帶毛巾噶嘛。咁咧掛住嗰度咧，佢可以移動拎去第度嘅。佢掛住嗰度咧，如果萬一我條毛巾滴水咧，係會滴落嗰啲行李上邊嘅。就係咁嘅啫。其他我都已經諗唔到有咩大問題啦。
景觀唔好，呢啲唔關呢個酒店嘅事嘅啫，係咪？遊客嚟到咧都會選擇呢個酒店。琴日我哋喺大堂見到客人並不太多，但係大家而家都見到啦嚇。今日一個星期五嚟嘅，咁我相信嚟得呢度嘅咧，應該遊客嘅比例都不少。至於你話230蚊貴唔貴，咁啊梗係見仁見智啦嚇。如果你對於歐美客嚟講，根本呢啲相比佢哋當地應該係會比較便宜。但係你話啊，對比起清遠當地消費，咁啊確實係都唔算低啦嚇。咁我而家係等埋個老婆再攞嘢食。喺等緊老婆嘅時候咧，我沖咗杯咖啡。佢啲咖啡幾好㗎，豆唔算話勁精彩，但係咧個機佢用得係幾好嘅。大家睇下嗰啲泡沫、嗰啲油脂，唔錯㗎。而且好濃添，唔似一啲平價酒店嗰啲咖啡咧，佢根本就係一啲都唔濃嘅。呢個咧係真係好濃好濃 espresso 嚟嘅，唔錯嘅。咁 espresso 咧，我係中意落少少白砂糖嘅。可能咧，因為而家已經放假啦，多咗好多小朋友啊。咁啊，小朋友自助早餐最開心啦。聽見有靚咖啡飲，就即刻落咗嚟啦。咁啊，我啊夾件西餅食下。呢度咧仲有麵啦、油炸鬼啦，任拎嘅喎。嗱，靚女不停攞緊出嚟嘅。另外咧都仲有白粥嘅。咁啊，白粥又可以配呢啲一堆。之外咧，仲有炒麵啦，都炒得幾好喎，少量，又或者雞蛋啦，雞蛋我就唔食啦，同埋粟米我都係唔食嘅早餐，又或者呢個啊，佢哋冇俾番薯，但係咧係俾淮山嘅，我覺得淮山都可以食一小嚿。自助餐嘅好處就係，就算食一小嚿都冇問題啊嘛。之外仲有豆漿啦，以及係酸奶嘅。呢邊仲有好多呢啲堅果類嘅東西啦。咧你係可以自己焗一件多士咯。蛋糕方面咧，其實都有不少㗎啦。個女如果嚟到咧，呢個佢應該好。大家都睇到啊，呢一份咧就係我早餐，有炒麵啦，少量咁啊。如果好食係可以再去攞嘅。同埋仲有一個呢個係淮山啦，夠粗嘅。要咗隻煎蛋，佢唔係嗰種半生熟，同埋2件火腿啦，焗嘅多士，1件牛油。呢2點咧就係老婆啱啱攞嘅辣梯嚟㗎，佢係揀有奶嘅辣梯，佢應該係撳錯咗，佢應該係想要呢一款超濃嘅操控機器咧，又或者對咖啡嘅名嘅認識咧，佢係基本上唔係好識嘅啊！我整咗呢個先，我老婆咧就要咗呢啲，佢咧就中意一早咧就食蔬菜，咁仲有2粒燒賣，然之後仲有啲番茄仔，都幾豐富啊！同埋仲有牛肉麵嘅，等陣睇下食完呢一輪再講啦。咩鬼嘢？佢點解拿鐵咪就係奶咯。拿鐵自己 DIY 咖啡，哇！呢杯好飲啊！呢杯好飲啊！啱先嗰杯又唔夠味。一台都係嘅咯喎。嚇？一台都係咯喎，你睇嗰啲油脂幾濃。好識到。佢表演特技，唉，真係得喎，少少咧。哇！真係唔同啊！差啲糖，唔使糖。唔好咁多糖啊！唔好咁多糖啊！其實就再多少糖會好飲啲啊，但係唔好咁多糖嘅。我可以欣賞佢嘅自助早餐。乾蒸。唔會差過福田嗰度好多嚇，都差唔多係，亦都差唔多係嗰啲嘢嚟嘅。連鎖酒店。福田好似稍微多啲咁多選擇，但係我都講唔出係乜嘢。呢個都幾好。水果會多啲。繼續到呢個火腿，先頭我攞咗2件，我都覺得死啊，會唔會攞錯咧？食起身又唔會太差，肉嘅比例合理咧，唔會全部都係澱粉。味道都適中，肯定係澱粉㗎啦，多㗎啦，但係其實調得幾好味咯。係麵等陣先啦，唔係我攞咗佢先咪有牛肉麵咧。
跟住碗牛肉麵，我同你分個牛肉麵結尾啦。不過咧就蔬菜係老婆加嘅，佢應該係牛腩嚟嘅，係啦。呢個係小麵，下邊呢啲咧係蕎麥麵底，咁啊夠晒健康嘅牛腩麵。咁既然嚟到最後一日，我哋嘅計劃係咁嘅，我哋都唔去啲咩山山水水啊。最遺憾就係琴日太早去到嗰個行錯方向。係啊，行錯方向嘅。其實往北先多嘢睇。咁我哋食完麵之後去市區行下，咁啊睇下舊城什麼基督教堂啊，舊街舊道阿伯整單車啊，咁啊買下餸啊，咁啊翻去嘅。至於中午食咩，中午再算啦，食牛肉麵。洗車。經過10分鐘都唔夠嘅時間啦，我哋喺酒店出嚟，咁啊既然咁近，就行下呢個喺英德南山嘅大雄寶殿，咁啊添啲香油錢咁啦嚇，做下國泰民安各種咁啦，風調雨順，唔好落咁多雨，咁啊我啊可以順利拍攝，又唔好咁曬咁啊係嘅，都係咁啊！我哋啲普通人好簡單嘅嘢，食得飽又食得好咁啊係啦嚇。呢度咧叫做英德南山啊，咁啊呢個咧大雄寶殿，其實英德咧係好多呢啲山山嶺嶺啊咁嘅自駕遊嘅好處咧，就可以好似我哋咁周圍去啦。你住嗰個酒店咧，發現有好多廣州人啦，同埋粵醫牌啦，咁即係隔離村啊、南海啊、順德啊、佛山嗰邊嗰啲，咁啊係嘅。如果講到成個大灣區最難玩難食嘅，應該都係粵 A 同埋粵醫，應該都冇乜疑問㗎啦。直情係嘅。因為我哋去到度都係見到呢兩。見到佢啲遊玩嘅地方。深圳有錢啦，但係唔好㗎啦。少，好少。但係咁啊。但係一飲食咧，粵 A 粵醫。上次去到汕尾遊。汕尾遊係。呢度原來叫南山聖壽寺，哇！佢今1400幾年啊，建於。呢個叫公元533年就已經係落成㗎啦喎。662年啦。咁啊，1978年就已經係定為第一批重點文物。咁嗰陣啱改革開放，其實都好有歷史喎。真正冇重建過喺國內嘅咧唔多，有山西有幾個嚇，好少。咁啊呢度就係大雄寶殿，行佢呢個樓梯就上去禮下佛咁咧。都幾安靜呢度，唔會話有嗰啲好喧鬧啊、好嘈嘅感覺。酒店真係好宏偉，因為裏邊不宜過多拍攝，咁大家有機會真係翻嚟要睇，自己嚟睇真係好宏偉，又有各式各樣啊嗰啲羅漢像啊都栩栩如生嚇。咁啊原來咧呢度咧除咗禮佛以外咧，仲有個涼亭俾小朋友，同埋嗰度有個叫古字我睇唔到，古佛乜嘢嘅路，咁啊上去行出汗咁啦。呢個已經係都唔最矮咁滯嘅，係啊，而且係免費，咁啊應該當地人都會過嚟玩啊。市中心我哋揸車過嚟幾分鐘就到，而且路上冇乜車，你佢都揸到嗰種咧。等你揸翻去啦，好冇？就係呢度啦，古佛嶺啊嗰個字，應該係個嶺字。應該係啊。唔知係咪咧？應該係啊。咁樣不適宜啊，唔好啊。我哋另外諗住過去。係啊，唔好啊！我哋以為係爬山上山嗰種嘅，係一個洞嚟嘅。呢度啊涼啦，好似裏邊開咗冷氣咁嘅。嗰啲山咧喺廣州有一個地方都係咁嘅，就喺越秀山腳有個防空洞，裏邊嗰啲氣咧滲出嚟咧，仲凍過開冷氣。呢度都係上唔到去，咁啊或者過去文峰塔行下啦，好唔好啊？係啊，文峰塔行，或者睇下嗰邊行唔行到古佛洞。啊，嗰個唔係大定光室係嘛？冇去望下，但係嗰度又需要禁入通告喎。咁但係條路又行到喎，望兩眼啦，好原生態啊！我哋呢啲行慣城市路嘅就不必啊，但係如果發燒友呢度應該有辦法上到去。反而呢邊就吸引啲，有可以望到精光咯，去望下個光。呢邊都有路上山嘅，關二爺吧應該係紅色嘅，咁啊守住上邊都好多佛像啊，呢條路上。我去江邊睇下江邊先啦。
係啊，呢度望出去外邊咧就係江邊咯，我對面遙望嘅咧就係雲峰塔啦。嗱，仲有一個貨船啊停喺江嘅中間嘅，度係咁樣定光古法，呢個人文物係嘛？定光室銀啊，捐銀5兩啊，金同銀啊，幾兩？呢個你睇下嗰時嗰啲仲係講銀嘅銀定嗰啲。呢個係乜嘢咧？就我成日所講嘅叫堅嘢，但係佢係冇塊牌擋住。重建定光室碑記係啦，咁啲字都係睇得到嘅，但係咧睇到嘉慶年間流落到依家嘅，上邊寫嘅咧係嘅錢咧嘅銀碼咧係銀捐銀5兩，姓張嘅比較多，我係姓邱都要。咁嘅係要行出嚟先見到呢啲啊嘛，係嘛？嗱呢個咩啊？呢個我睇唔到啊！銀1兩啊，白錢整，嘉慶年間喎，好耐喎。嘉慶7年啊！嘉慶7年就重修呢個定光室，呢個叫定光室。之外仲有泰國華僑啊，蔡家喺度嚟捐咗呢個白玉像。嗰時嗰啲都落個山入邊啦，要。唔容易。梗係難先啦。唔容易。嗱，呢個就後期啲。個就寫新嘅貨幣150就係邊個講人民幣啊？咁梗係啦。古紙嚟㗎喎。爭嗰部分咧，我哋又唔上去啊。咁同大家講下古仔，可能佢都唔記得。當時咧，我仲同佢拍緊拖，拍拖無耐嗰陣嘅。呢一次咧就帶路，我哋咧就唔知係我帶路定佢帶路嘅，就去白雲山行嗰啲小路，行下咧就唔知去咗個唔知結界定咩地方行，都行唔到出去嘅。因為當時咧仲要喺白雲山，我講一路行咧，仲要係行翻轉頭，又好似係同一條路咁。咁同埋咧見到人係會好驚嘅，所以之後咧我哋都唔會再去行呢啲冇人嘅山咯。喀斯特地貌，原來就依水而建嘅。過去睇下，前邊有遊客嘅，原來係有釣魚寶地嚟嘅，有發燒友喺度捕魚。喺呢個江邊啊，精江邊上邊見到有好多魚，唔會人哋修建咗咁多年，打咗樁噶嘛。喺隔離如果有個遊船咁樣一路遊上去就正啦。話唔得佢嚟喺度釣魚。將鏡頭擰翻過嚟呢邊咧，就望到我哋琴日嗰條橋啊，舊橋咧，我哋琴日咧大概喺嗰兩棟樓後邊兩個觀音像中間嗰度咧。咁啊，後尾我睇翻啊，剪片先知原來嗰條舊橋咧係封住咗嘅。
店帶大家睇過啦。接落嚟咧，我就帶大家去一個地方，就係如果大家以後真係翻到嚟大雄寶殿啊嚟過佛啦，咁之後想去揾啲好嘢食下喎，喺邊咧？我有個推薦係咁嘅，寶殿呢度離我哋想去嘅老城區咧係非常之近嘅。咁咧河宮橋傳統炭佬煲，咁我之前都講過好多次，我係唔會食嘅嚇，因為對住個炭佬呢個30呢個室內30啊，室外係34，咁啊食完咧就真係爆血管啊！我諗真係會。室外30。但係如果秋涼翻嚟，冬天翻到嚟咧，可以一試。咁啊而家就帶大家過去睇啊，因為好簡單，揸車3分鐘就到㗎啦。出發1.2公里。燒雞店。哦，冇開。未開冇啊！加之而家10點幾鐘，冇理由咁早開門。有冇可能？冇開。就算今晚再火爆，而家都望下啦，望下。咧就嚟到呢個河宮橋傳統炭佬煲啦。咁10點半肯定冇理由而家食嘅，但係咁曬點食啊？不過咧，即係如果唔曬嘅話，佢應該係有無花果浸嘅。我哋就簡單問過，事情係咁嘅。第一，佢肯定係會有冷氣，冇冷氣佢自己頂唔順啦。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價錢又唔係想象中咁貴，130蚊一個雞煲，加埋啲料200蚊到落樓。130蚊你要再加個牛雜咁樣，30蚊牛雜河咁樣。咁同埋咧，仲有件事情咧，我講清楚先，就係如果真係食咧，第一我哋係唔會用炭爐，因為炭爐你密封咧就玩完㗎啦嚇，應該用 gas 爐。gas 爐定電磁爐啊？電磁，我唔知邊種爐，總之一定唔會用炭爐。gas 爐又唔係啊，燒火嘅。係燒完你因為雞你係浸熟佢嘅啫嘛，浸熟佢就熄火咁樣食。我就諗住咁嘅。周圍刮下先。我哋周圍行下先，因為而家太早啦嚇。你食得飽。再俾多1個鐘頭我消化下得㗎。可以要椰青雞煲嘅。椰青雞煲啊，好喎，無花果雞煲或者椰青雞煲。現斬椰青其實都幾好嘅。我哋去市場啊，舊城區南城嗰度，應該叫南城啊，南區嗰度行先。呢度係咩區啊？出發啦！呢度都係南區嚟嘅。咁我周圍逛下先咯。係啊，周圍逛下先。最主要你今朝食嗰個牛腩飯。係，今朝我食飯，咁佢咁多蔬菜食啦。行啦，唔好講咁多啦嚇。經過第1路口，然後40米喺斑馬線道轉左。經過幾分鐘嘅車程，5分鐘左右啦，我哋嚟到呢度成個英德最舊嘅一個地方，就叫做城南。我面前咧城南市場。我哋喺廣東省內咧去過好多好舊嘅地方。咁如果講到舊嘅一個廣州啦，嗰啲西關老城區。咁呢度咧就不遑多讓，但係咧就冇西關嗰啲咁熱鬧嘅。對面又有一啲水果店啦，呢度係燒烤店，應該夜晚黑好熱鬧。當地人嘅早餐店啊，肉碎腸粉5蚊，哇，性價比高。食個麵最貴10蚊，瘦肉粉麵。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1點㗎啦嚇。我哋打算都係喺附近行一下。咁啊，再翻去仙樓嗰度雞煲食嘢啊，都有檔魚去消化下。老婆不停喺度講話我咧食得太飽，咁啊要捉我過嚟呢邊行下消化下咯。後邊咧就係嗰啲新樓嚟嘅住宅樓，呢邊咧呢啲屋咧就似嗰啲80年代落成嗰啲咁嘅公寓啊，嗰啲都唔叫公寓，招待所咁樣樣啊，即係大森林樓上呢度啊，好多粉賣咯，唔同顏色嘅粉麵都有。喂，咩食啊？你好。我喺度講緊呢條路咧，好多早餐店，而家11點啊。佢啲老細咧仲問你揾咩食啊，靚女咁。咁佢話咧，如果今朝我哋係冇食到酒店嘅自助早餐咧，就嚟呢度解決嘅。同埋佢咧最尾又再飲多一杯咖啡，係咪好好飲嗰啲咖啡？
賣狗仔。先頭睇見嗰啲咁舊式嘅鋪頭，仲有賣啲竹嘅製品啦。你知唔知呢個係做咩嘅？呢一個係咪打谷嘅？打花生。係啊，打花生。哦。地上種啲花生。哦，打花生。打呢度就呢度落。就喺度落花。哦。我以為打谷嘅添，有呢啲賣添。呢啲落屋企裝嘢係咪可以？呢個好啊！咁同埋咧，以前細個就係坐嗰種凳，係咪？好坐，好涼爽嘅，又唔會爛嘅喎。要爛都要坐好多代人先會爛噶嘛。又係啊，擒高彎低都得噶嘛。80蚊。80都可以喎。係啊。你坐啊，好舒服嘅。我細個嗰時坐過。細個時係坐嘅。又可以晾住個頭，又夠涼爽。有開車嚟。咪忽然間開部車過嚟呢度。係啊，我哋開部車，而家唔開部車過嚟咗。個車停咗喺嗰度，後邊仲有雞籠添。呢一杯呢，全部都唔還得到。啊，80蚊。呢個幾好喎。80啫喎。係。可以。80蚊，細張呢啲係嗰啲係45。我呢啲好啲。呢啲好，梗係好啦。呢啲好舒服。係啊。喺就算喺江高鎮都見唔到人。呢啲款高啲嘅。呢啲係一樣價錢。呢隻細張啲。係。我張好坐啲。細個就坐呢啲。老闆娘傾好價錢啦，而家唔買住咧，捧住張竹凳周圍行咩？附近行下先。俾80蚊我去抬我都唔抬啊！係啊，呢度咧就叫城南市場，咁亦都係當地一個比較古舊嘅市場啦嚇。大家睇下嗰啲屋係咪？咁有觀眾又話：喂，點解呢個城市呢一部分好似冇乜發展啊？我推測嘅就係幾個原因。第一個，呢啲屋咧佢嘅產權嘅原因啦。第二就係因為呢度真係好近堤邊，而西江邊一發大水咧就唔係講玩嘅。好多觀眾可能喺廣州住過，亦都知道我細個咧住大南路都會發大水，但係咧同珠江嗰種發大水咧係完全兩回事嚟啊！佢真係有少少洪水咁嘅。咁至於呢啲咧，我哋廣州嗰啲咧就浸濕啲嘢咁解嘅啫。正因如此咧，喺呢度附近啲屋又會好舊啊，冇乜新樓。第二，亦都係啲屋住嘅人口亦都唔係太多咯。唯有買菜啦，佢打算。嚟得算遲啊！通常呢啲墟咧，朝頭早會熱鬧好多嘅，因為夏天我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因為天氣熱咧，農民伯伯係要收攤啊，翻去食飯嘅。咁晏咗嚟咧嚇，還記得琴日我哋去食糖水嗰部分咧，嗰度就唔知算唔算商業中心啦嚇。嗰度咧其實琴日我哋都講過啊，老婆講啊，佢話睇上去啲生意又唔差喎，出租率都可以嘅。咁事實上又係嘅，如果唔係都唔會衍生到咁多蛋撻鋪啊、糖水鋪咁啦。啲後生都好中意食嘅，我哋見到市場裏邊咧就唔係話好燈火通明，包括我哋琴日去嗰個市場都係，嗰個應該叫城北市場，呢度城南市場，兩個地方其實唔係爭得好遠嘅啫。我成日講咧，芳村仲未拆嗰陣啊，綠居路啊，有間屋咧，有一片屋咧都係好古舊，可以用嚟拍電影嘅。呢度又係啊，似唔似啱啱建國前後即係民國嗰陣嗰啲風格啊？好舊嗰種風格嘅，我啲電線抹走晒就得㗎啦。呢啲小城嘅感覺特別有人情味嘅，因為咧大家都係識㗎嘛，仲要係由細識到大嗰種。
度咧就市場室內部分係咁樣樣嘅，真係好大好大。同埋咧，仲有呢個食品農業品快速檢測室，即係嗰啲食品安全嗰啲咁，但係就關住門㗎咯。同埋嚟到呢度始終係清遠代管啊，好多雞賣㗎。但係始終咧都係可能係以一個礦產啦，同埋旅遊為主嘅城市咧，佢人口密度咧呢度至少呢度係冇我哋琴日翻到去城區最熱鬧咩肯德基啊嗰邊食糖水嗰邊咧咁多啊，嗰邊有大醫院啦，即係當地嘅大醫院啦嚇，咁又有政府部門啦，全部都喺晒嗰邊嘅。呢度就等於可能會係類似我哋翻到去廣州。西關嗰啲老城區嗰種感覺咯，咁啊住嘅都係啲長者啊咁樣嘅，後生咧呢個時間段咧就真係唔多嘅。如果唔係，可能因為放假咧嚟前邊嗰啲小朋友同媽媽出嚟買餸嘅景象咧，都未必見到。嗱，你睇我叫咗呢一個，呢都係受唔住雞煲嘅誘惑，靚雞嘅誘惑，都係嚟食呢個炭爐雞煲。而家換個位先。先頭咧，亦都同大家講過啦，話呢度嘅雞煲咧係幾乎可能係英德最有特色嘅一款美食。呢一間餐廳，唔係最好就係秋天晚黑再嚟。秋天天氣凍嘅時候，喺江邊整住一個炭爐，暖啊嘛，暖身啊嘛。咩入嚟啊？係咁咧，而家咧第一天氣熱，第二咧中午，第三今日係工作日，冇人，得我哋一台客，好正常嘅嚇。得到秋涼啦。呢度我諗都幾難有位㗎啦嚇！我哋叫咗啲咩？我哋叫咗咩啊？椰青雞煲148呢個係嘛？細嘅，梗係要係細嘅啦。嗱，如果係炭爐咧就咁嘅，榴蓮蝦煲雞又有啦，炆羊肉又有啦，正啊！個英德市防洪堤咧，咪就係先頭我哋同航拍嗰度睇到嗰個咯。係啊，嗱嗰啲雞就咁樣倒落去嚟烚㗎啦。148蚊，咁我哋就加多一個做華豐麵嘅個煲裏邊仲有菜，咁啊如果係唔夠，仲可以嗱手打蝦滑啊、鮮淮山啊各種咯，筍衣啊咁樣咯，好你唔夠再加，一路加，多嘢食㗎，六邊酒都有。如果廣州得10度8度咧，呢度又起碼最低3度，花都低2度啦。哇！到時食呢個炭爐雞煲，淨係暖住個身。very good 啦，咁啊再嚟咧仲有嘢飲添，飲咧係自己帶嚟嘅。咁啊車尾箱有個保溫箱啦嚇，擺住幾嚿冰，咁咧拎到嚟咧就仲飲得。依家咧好似啱啱喺便利店攞出嚟嗰種感覺咯，有少少嘅。第2日嚟㗎啦，今日已經係椰子浸雞，正咧就係一啲配菜同埋一個另外3蚊就一個麵，3蚊雞嘅麵。咁啊就係咁啦，浸緊嘅咧就係嗰隻雞，我哋第一先打開，用椰子水浸雞。而家個煲咧就已經開咗㗎啦，咁有火嘅，但係咧都唔覺得話好熱，因為上邊嘅冷氣係好勁嘅。與此同時，因為佢樓底夠高，亦都唔需要擔心話將啲氧氣燒晒啊。而且仲有一個好重要一點咧，就係因為浸雞咧就唔同話打邊爐你逐嚿等落去㗎嘛，浸雞全部雞已經等晒落去㗎啦。咁咧我哋都仲懂得到控制火候嘅，作為一個廣州人啊，差唔多咧就會熄火。又或者係菜再開翻火揼啲菜落去。不過個問題咧，而家都熱啦嗱。而家都已經咁可以熱啦。係啊。我咧仲講啊，其實電磁爐我哋都接受到，我都覺得係電磁爐我都接受到。其實都有啊，紅薯頭雞煲嗰啲。佢室內嘅都係電磁爐。都係電磁爐。梗係啦，你室外嘅。但係炭爐咧就。炭爐要睇你食咩啦，有啲燜極都唔會好老嗰啲咩牛腩啊、羊肉啊，就冇所謂。即係要室外。室內就阿老闆娘話都得，不過咧佢要開窗就唔好啦。肯定要開窗啦，唔開窗唔得嘅。冇晒啲。等等，係浸下先，我哋開蓋浸。因為佢椰子水，哇！嗰啲雞咪好甜咯，仲有無花果啊！我哋中意椰子水多啲。佢
佢個雞煲同我哋想象嘅雞煲係唔唔同，同，滿啊大佬！份量又夠多。係啊，呢度有一隻雞啊！我諗佢應該係大隻嗰啲雞煲。大隻嘅半隻雞項，等等先，浸下先。哇！嗰啲油脂出晒嚟啦，已經。係未熟嘅，未熟嘅。未熟。即係你要反啊佢。處理雞咧，我哋廣州人都有啲心得嘅。差唔多咧，我哋就會熄火。我哋考慮過啦，嗰啲菜咧直頭唔落啦，無謂影響到個雞煲嗰啲甜味。菜未食過咩？華豐咧就可能食到最尾再算哇！細都咁大煲。細煲嚟㗎，係喎，呢個細煲。你睇下。大煲要5個人先食得晒。大煲。啲薑片，佢椰子咧係嗰啲，我哋喺市場買椰子水飲嗰啲咧，開咗佢，刮咗啲肉落去，椰青，咁啊湯底咧就係呢啖湯好啊。再浸下先，而家呢個狀態應該可以。睇過，應該首先我哋要確保佢熟啦。係。可以啦，好香。係啊。咁我哋已經轉咗慢火㗎啦。得啦，筷子一穿過得㗎啦。得啦，嗱呢啲雞髀肉幾靚，你睇下。雞我哋已經證實熟咗啦。譬如話咧，我哋睇過雞髀肉，咁都係冇血絲㗎啦。其實咧，以我哋廣州人咧，再輕手啲都得嘅。不過咧，阿老闆娘話都係唔好啦，咁聽人講啦，穩陣啲啊。咁喺度食到有咩問題嘅話唔得㗎嘛。以我哋廣州人咧，再輕手啲都得。但係咧，而家已經熄咗火啦，咁試下呢個雞髀肉先。嗱呢一嚿咧雞髀肉，咁啊大家有食過白切雞就知，已經係熟多咗少少嘅，但係一食起身咧，骨頭都係脆嘅，同埋咧皮咧，先嗱我食過少少皮，係都爽口嘅。最精彩嘅嗰啲椰子水咧，就浸咗入隻雞度，嗰種鮮甜嘅感覺就係鮮甜。大隻嘅雞。嗰度雞頸都好似。好正。但我唔客氣，有少少湯，撇咗啲肥，我知，得。咁樣撇開佢。撇開嗰啲肥。嚟到而家12點，亦都有其他客人嚟嘅。啱先咧，同老闆娘傾偈啊，咁佢話咧，就算係而家夏天都好咧，都會有好多客人到晚上啊坐喺江邊食嘅。早知琴晚嚟啦嚇，不過咧呢邊咧清遠，我哋食唔到，唔係清遠，唔係英德咧呢度咧，我有樣嘢要談下啦嚇。咁啊，始終小城市你冇辦法嘅，就係佢啲路燈咧就好似係似有還無咁。哇！我開車咧係要好謹慎嘅，突然間你喺面前咧會見到一個人嘅，即係始終唔同話廣州大城市。廣州大城市係俾人彈就係話個盞燈未爛，你又要換晒啦，你浪費晒啲錢。至於呢度咧，嗰啲路燈咧就暗到好似個蠟燭咁嘅，真係啊，好暗嘅。咁所以其實中午嚟都好嘅嚇。應該係叫青雞，有榴蓮雞又話有。哇！真係好甜喎。甜咧。甜喎。淨係為啖湯都值啦。好在冇去。哇！好甜啊！冇去酒樓，我哋經過見到有嗰啲魚港，其實都應該幾好嘅。有間叫瑞豐嘅，哇！真係好有特色喎。好甜啊！椰子水浸，佢又係。佢唔似話去到深圳人食雞最中意嘅椰子雞煲就係點咧？嗰啲嘢咧，啲雞咧就冇咁多油脂，撇咗啲肥嘅。呢度咧油脂又多啲，但係咧有雞香味嘅，夠好食嘅雞髀肉。點少少薑蓉，呢碗係自己嘅冇所謂啦，係嘛？其實咧唔點都得㗎。點解我哋廣州人要點薑蓉咧？就雞冇味㗎嘛。廣州人咧有啲餐廳嗰啲雞咧，佢係白滷水用得少啊，個冇味啊，所以要點薑蓉。咁但係其實咧呢度就算唔點都得嘅。我要整多碗。你啲雞個火候我哋又控制得好，呢個係要抵讚嘅。如果再耐少少咧，可能都會老。我老豆咧
冬天咧佢都會打雞煲。我老豆煮啲雞老到啊，唉真係食唔過㗎大佬。咬極都咬唔開，所以佢話打雞煲我話唔要。佢話魚煲玩魚煲唔要，打邊爐嘅啫屋企，出嚟自己控制個火候。一定要浸嘅。同埋咧，仲有啊，佢嘅雞咧係冇攞生粉葉嘅喎，係。有啲係會揦揦。嗱，如果呢一煲咧用生粉葉咧，雞就冇問題，個湯底唔使要噶啦。係啊，你唔使要噶啦。啊，有學問噶嘛。接落嚟第二輪啦，我決定咁食，直頭就不住一兜湯喺呢度。喺度攤。最初咪話怕熱嘅，唔使嘅，唔熱嘅，真係唔熱嘅。我咁怕熱啦，係咪？我幾怕熱，大家都知嘅。擺住喺度咁樣，用啲雞浸住落去，咁啊雞咧已經熟噶啦，浸住啫。等佢咧嗰啲味再入啲，今晚又可以繼續食。雞咧盡量食多啲，湯底如果飲唔晒咧，可以打包嘅。就算今日咁熱咧，其實有時候咧，因為夏天即係我認為啊，流汗流得多咧，其實飲翻啲椰子水係好，佢又冇糖分啦，同埋電解質又補充得到咧，都唔係一件壞事。好似嗰啲韓國人咧，夏天你知唔知佢有咩？食人參雞煲，佢話因為流得汗多，咁啊，因為每個地方人嘅體質唔同啦嚇，我哋南方梗係食翻南方嘅嘢啦，椰子咪就係佢體質唔同啊嘛，你冇得咁講。嗰啲咁嘅雞啊，呢度係雞嚟嘅。嗱呢啲雞啊，哇亂到，啲火候啱啱好，又有雞香味，雞有雞味，咪就係咁咯。嗱，按照你呢嚿應該係好鹹嘅，咁你話滑到不得之了，咪至於就係唔會話冇味。菜落去係你會覺得唔好放菜嘥咗。嗱咁嘅，我已經飲咗2碗啦呢個湯。即係你話隻雞係咪好到只有呢度食個廣州一定冇咧？講肯定唔係嘅嚇，都好好，唔係唔好，但係個湯底不得之了。哇！飲完咧，你係想飲下碗，大佬而家我邊36度，呢兜湯底熱嘅，都係想飲，都有人試嘅總會有嘅嚇。但係呢度就性價比高啲，但係個湯底真係無敵啊！呢個又腍到不得之了，椰子一個椰子嚟啊！成個椰子咁梗係啦，唔通話開生粉咩？係咪先？係啊！一台客一個椰子，屌！你諗下一個椰青倒落去唔甜，仲話諗住飲剩啲椰子水帶翻屋企啊，有啲難度。湯裏邊飲鬼晒啊！算啦，飲埋呢碗算，冇揀錯。啊，應該係半隻雞嘅，因為佢雞種比較大。半隻雞係等於平時我哋一隻雞咁大隻。啊，食翻呢啲啦。雞腸嚟喎。浸住咁耐啊，都唔會話變到好老，都係滑嘅。咁誇張嗰啲雞。飽啦，157啊，好似係超好食。老闆娘咧話原來有2隻椰子嘅。夜晚黑就坐喺呢度食，咁啊，其實又唔係熱到咁不得之了啊！就算我而家企喺呢度啊嚇，而家係醉晒嘅時候嚟嘅，應該係都可以接受到嘅喎又。然之後咧，阿老闆娘就話啦，如果咧我哋係想食埋嗰啲青菜咧，應該點做咧？先飲晒啲湯先，飲完啲湯咧，倒啲清水，即係滾水啦嚇，喺台面咪有壺滾水啊，落去再烚啲青菜，咁樣咧嗰啲味道啊〜就湯底嘅味道咧就唔會喪失啦，正啊！至於我哋最擔心嘅事情就係會好熱咧，係一啲都冇問題嘅。我連續飲咗3大碗湯就知道，就係完全唔接受到啦嚇。整個椰子嚟啊，椰青啊，係啊，現斬㗎，刮埋啲肉落嚟，甜到啊！好甜好甜，係啊嗱，咁好啦，我哋都要翻去啦嚇，而家我哋翻酒店先，咁啊執好啲嘢佢，亦都唔再多講啦。幾好玩嘅，清英德係，但係英德咧嗱，每個地方都有佢嘅值得欣賞嘅地方。如果你話嚟食海鮮，就海鮮唔係呢度，見仁見智啦嚇。河鮮可能會好啲，不過我哋冇食河鮮。係啦，咁啊行啲山嶺，大山大嶺咧，呢度好，雞好冇得彈，冇得彈。上次就去食牛腩同海鮮都好，度嘅地方特色啦。每度地方都有佢特色，呢度咧就睇一啲大山大嶺啊，河鮮啊。其實最好秋涼嚟，係秋涼。秋涼你可以爬下山啊，食下雞啊，舒服。因為爬山你會出汗噶嘛，係咪？好啦，我哋要翻廣州啦，幫忙 share 我哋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 嘅，拜拜。路繼續直行1公里。